即係佢會好想將自己嘅目標或者佢令人成功嗰種經歷咧，去傳授俾第啲人。咁其實我覺得佢個阿 Brian 個眼界其實幾遠嘅。佢話俾我知，其實你努力咧，原來好多嘢咧係可以嘅。因為個理念就係想希望用佢學到嘅或者佢識嘅嘢去幫多啲佢身邊嘅人令多一啲冇咁嘅知識嘅啲人受惠啦。佢令我好多嘢變得可能，佢令我係好按部就班去做咯，跟住讓好多嘢變成一個事實咯。有啲挫敗嘅時候咧，咁佢多數會鼓勵我話：你失敗多一次，咁你就離成功多咗一步。你要真係做到呢一個關係，其實你唔係要一個投資能手係股神，你唔係要咁樣，你唔係要好似巴菲特咁叻，你而係要真係用心去幫個客，為個客去着想咯。咁同埋佢嗰種唔服輸嘅性格，我覺得其實對我影響幾深。因為其實佢定下嘅所有目標啊，或者佢想做嘅事咧，未到最後一分鐘佢都唔會放棄咯。Brian 令我覺得唔好成日俾藉口自己咯，因為佢嘅認真，佢會令到你對自己嘅要求啊，甚至乎你對自己身邊每一樣嘢都會認真咗。我哋唔係真係想揾錢，我哋最主要其實係想幫到人，好好將我嘅人生同埋時間啦分好分配，咁令我事業上面咧就繼續壯大嘅。咁事業上面如果安頓到嘅話，咁我繼續其他工作咧都可以去好好享受我人生。我就希望可以令到多啲人認識多啲我哋呢一行做緊嘅嘢啊，即係例如可能喺佢個理財策劃上面啊，喺佢自己個家庭嗰啲，即係家庭嘅財政上面啊，咁可以得到多啲知識啊，即係我希望可以幫到多啲人咯。咁其實我 long term 啲個目標，除咗喺呢行發展之外，就係透過呢一個平台去認識到我想認識嘅一啲，譬如生意嘅人啊，或者係合作嘅伙伴啊。咁喺未來嚟講，我會希望標到我自己嘅一個商業嘅團隊啦，咁同埋有我自己嘅生意啦，有我自己嘅企業嘅王國啦。呢一行真係出心嘅，同埋你對自己要有要求。最重要係你真心想幫人，而唔係喺人哋身上攞任何嘅嘢。你係一個願意學習嘅人，因為講緊市場資訊係不斷變嘅，咁每日都會唔同，咁需要不斷 update 啦。咁你個好多 financial 嘅知識都要不斷去學習嘅。呢一行冇話邊個做唔到嘅，最緊要就係你知唔知自己係乜嘢嘅人，你優點嘅地方喺邊度，然後將佢發揮出嚟。咁如果你唔清晰自己嘅話咧，咁我諗相對地冇人可以將你嘅潛能發揮出嚟咯。咁第一樣嘢就係尋找自己，第二就係尋找自己人生嘅目標，然後你就帶住你嗰一種後生嘅熱誠同衝勁，然後將佢喺呢一度發揮出嚟。咁我相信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機會同埋地方俾你去發展嘅。